佢係上埋報紙上個東張西望個攝影師，咁我之後佢就問我幾時得閒影啊？你仲要控制咗自己面部嘅表情我好 enjoy 咁好啊，靚啊咁樣，咁就送我出門口。跟住佢就講佢話阿妹咧俾個忠告你，人咧有陣時唔好太傳統咁樣。大家好，歡迎嚟到路邊 podcast， 我係主持人卡文。Hello， 大家好，我係 Boyi。係啦，Boyi啊，聽講你係一個 model 嚟嘅喎。係冇錯。咁你嗰陣時係你做 model 嘅契機係乜嘢啊？個契機咧就係因為我之前其實以前一直到大都好中意表演嘅，咁都有試過唔同類型嘅嘢啦。咁去到大學嗰陣時咧，我有個朋友就係做model 嘅，咁佢就介紹咗我俾佢經理人。咁所以之後尾我就簽咗 model 公司，就叫做 officially 係一個 model 咁樣咯。哦，咁 model 公司會整啲咩俾你咧？其實 model 公司冇乜特別嘅就其實即係唔係想象中，即係唔係嗰啲 artist 公司咯，即係所以冇乜特別嘅資源會配備會俾到我。即係佢唔會俾嗰啲 training 你，亦唔會俾啲資源你嘅。我嗰陣時嘅 model 公司就好似一個你當 agency 咁樣，咁佢可能有啲公司要拍個廣告啊咁樣，佢就會彈啲 casting 俾我哋，咁我就去 casting 咁樣。但係我想問係。如果一個有簽 model 公司嘅 model 啦，同冇簽嘅 model 公司嘅 model 咧，如果去 casting 嘅話，成功個機會率有幾高先？其實我自己去 casting 就唔係成日中嘅，不過我聽聞啦，就好似如果係你間公司咧，可能會捧下你咁樣嘅話，咁正常間公司會捧你，咁可能喺個客面前再美言幾句，咁可能中嘅機率又大啲咯。哦，係啦，咁所以就你成日唔中，但係都中咗少少嘅，都有少量啦，因為 casting 大多都係廣告嘅。OK，咁拍咩廣告多啊？我自己係啊，可能都係一啲我之前接嘅廣告都係可能係嘢食多咯。可能因為我自己個人比較中意食嘢啩，即係定係你本身即係你話俾公司聽，我成日接開都係嘢食，所以就俾你。其實唔係個 casting 去 cast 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嘅，不過咁啱喎，巧合地都係嘢食啫。係啊，你中意食嘢，其實都係係啦。Carmen 你都係個 model 嚟嘅喎。係咯，但係我唔似你咁啦，有 model 公司咯。咁當年即係當初咧，我入行嘅時候係因為我咧喺小紅書嗰度啦，見到一個攝影師，咁呢個攝影師係招緊個 model 啦，但係 free model， 即係例如可能佢幫我影一輯，然後我免費幫佢做 model 嗰種啦。咁依家都好興嘅咁樣，冇錯。咁然後就咁機緣巧合下我膽粗粗，因為我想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再試多一樣嘢啦。咁然後就膽粗粗去 DM 佢啦。咁然後佢覆返我話 OK 冇問題啦。咁嗰陣時第一次拍嘅時候咧，佢有問我有咩嘢想拍，或者佢有啲咩想拍嘅，多數會咁傾嘅。咁然後佢就話想影啲咩，咁啱好像有櫻花定梅花咁樣嘅，咁佢就話想影咁樣咯。咁嗰陣時就去咗彩虹附近啲公園仔度有影一輯咁樣相咯。咁第一輯相就係櫻花。其實簡單啲嚟講，應該係本身佢應該係想影櫻花，但係佢去到嘅時候得翻梅花，就冇櫻花。咁然後就去，因為佢櫻花唔係梅花一個部分咧好少嘅啫公園，咁就變相可能會影下附近嗰啲操場啊，即係嗰啲睇人打波，係啦，影嗰啲環境相多啲咯咁樣咯。咁但係佢其實因為我第一次做嘅，其實我係唔識點樣擺 pose 同埋表情個神態點樣嘅，咁多數都係佢指導我嘅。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新手攝影師嚟嘅，其實佢都唔係好識教我。咁就話佢就叫我盡量自然啲啦，咁樣做翻自己就 OK 噶啦咁樣。咁 so far 出嚟嘅效果我覺得 OK 嘅。咁我但係唔知你係點樣咧？第一個作品係其實我第一個接嘅就唔係影硬照嘅，就係一個promotion 嘅 video。咁所以其實去到就冇覺得係自由發揮嘅咋。你係睇稿做定係點㗎？其實咁啱嗰一次咧就係我有稿嘅，要背稿同埋要做戲咁樣咯。OK，咁但係你係從來冇接觸過呢一方面定係點樣㗎？喺以前再細嗰啲嘅時候有去做 drama 嘅。OK，係啦，咁所以都還可以啦，都接受到，係啦，係都 OK 嘅。但係真係對我嚟講都有佢嘅難度咯。即係畢竟你人生第一次有個 cam，跟住後面又有嗰個branding 嘅嗰啲
啲老細喺度啊，跟住睇你表演 production 喺度啊，係啊，即係可能你純粹你講錯咗一隻字，OK， 全部人就因為你呢隻字又重新再嚟過，其實都有一定嘅壓力嘅。但係嗰陣時你應該 NG 咗幾次啊嘛？其實有冇？嗰陣時咧就因為我係幫一個 product， 即係咁啱佢有個即係嗰個夾髮器就新出啦，咁就要即係 sell 夾頭髮，係啦。咁呢一個係咪你最行啊？最但係問題就係嗰個夾髮器我根本控制唔到噶嘛。即係佢係嗰種咧，你接條頭髮落去，跟住就會自動咻一聲嗰種。啊，我知邊隻啊！即係我諗觀眾如果係女仔，你就會知其實嗰啲係唔係咁容易 handle 到㗎。真，我因為有一次咧，我都收到咧，我同事送俾我嗰個自動夾髮器啦，然後咧我成個蠢材諗啦，跟住咧整完我都整唔到啦，然後最後我揾咗 YouTube 片睇啦，原來係要由中間開始夾，即係唔係我以為開頭以為尾開始夾，因為正常 logic 就咁樣樣，我以為，但係原來唔係，喺中間開始夾啦，然後佢就會自己捲上去。其實夾髮器真係唔簡單，真係唔簡單。咁我就即係我嗰陣時玩下嘅時候發現，我覺得咁樣樣係仲難過就咁一個捲髮器咯。其實，所以我做女仔都真係幾難㗎。係啊，同埋你嗰陣時係咪拍好耐啊？嗰陣時嗰一日好似我諗大概6個鐘左右啦，我哋 on time 嘅，冇遲嘅。但係嗰個夾髮器係我 NG 不停 NG 嘅一 part 嚟，咁我控制唔到，同埋冇鏡啊前面。你係憑 feel 咁樣啦，你仲要控制咗自己面部咁表情係我扮好 enjoy 㗎嘛，好靚啊咁樣。跟住我記得嗰陣時係嗰條頭髮已經夾咗好多次，如果再夾落去應該會斷㗎啦。咁跟住個客就嗱，我覺得其實佢係咪一開頭會幫你捲咗個頭髮，然後就叫你你扮一束頭髮捲咗個頭髮攝入去咁樣捲，係啊，跟住就咁樣樣，係咪？其實係咪應該咁樣？其實係咁樣做嘅，係。不過但係就係嗰一條 shock，即係因為嗰個 branding 嘅老細喺度啦，咁當然佢梗係力追完美嘅啦。咁但係問題係就係比較難咁樣做咯。不過最後 end up 都即係出嚟嘅效果 OK 嘅，都 OK 嘅。所以我第一個 job 就係咁樣完咗啦。都幾好玩啊，都 OK 啊，幾好玩嘅其實係。跟住之後就開始接其他廣告啦。係，但係我都係拍片多咯。而家再諗翻 ，OK，係啊。咁我又同你唔同，我就拍影相。但係影相都幾好玩。但係我諗你影相會有啲咩奇聞奇事發生過？影相係多啦，咁就因為我咪影咗第一輯之後，咁我就 post 㗎嘛，咁就變咗可能。有其他攝影師見到就會揾我啦，咁但係即係 so far 遇親都係正常嘅，咁但係有啲好奇怪嘅，但係扮係攝影師嘅人會出現咯。因為扮係攝影師，因為佢會問可唔可以同影輯相啊？咁我就會問佢，咁你有咩作品俾我睇下？因為我覺得你係一個攝影師，你就算影得衰極咧，都有啲相睇下嘅。無論係景同人都有㗎嘛，我要睇下咩 style 自己中唔中意。係啦，因為我要知道你係影開咩風格啦，大概要點樣，我先可以睇下我自己介唔介意到㗎嘛。即係如果你叫我扮 Q.T. 啊，扮低 B， 因為可能未必得啊咁樣。跟住之後咧，咁有陣時佢哋咧係俾唔到㗎，俾唔到之餘咧就會問我。試過有一次遇過咧，就係加錢摸我得唔得咯？佢點樣？即係佢喺未見到你嘅時候，係啊咁樣問我，咁我梗係唔會回覆佢啦。我覺得好奇怪啊！你又冇作品，然後又咁樣要求我，我覺得唔 OK 咯。哇，係咪好奇怪啊？我唔知你有冇遇過咁樣嘅攝影師咧？我自己其實就我影相我就好少收人錢，即係我冇試過收錢嘅，因為我驚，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同你係我俾你影相，咁大家係合作嘅關係，我都仲可以 bargain 啦。咁但如果你俾錢，我就變咗好似你係我老細咁樣咯。咁同埋好多時候咧，俾錢你嘅話咧，佢都會好多要求。係啊，即係好似你拍片嗰啲老細咁樣。即係可能如果佢話可唔可以俾錢你，通常俾錢我就覺得我會驚咯，同埋好多可能都係會約你去酒店啊，影啲內衣嗰啲，我就會通常就我唔得啦，我會驚咯我自己。但係如果佢話你可以帶個朋友去咧，點樣睇咧？如果係嘅話，睇下拍咩類型咯，我覺得係嘛，都係要睇有咩類型啊嘛。不過而家人懶咗就影少咗相啦，真係。但係多數都係拍片為主嘅，你自己。OK，咁你平時？但我都想補充一個，就係以前聽到一個奇聞，就係因為我以前一開始咧，即係未算係
即係喺簽 model 公司再之前咧，咁有陣時都會有攝影師，好似你啱啱咁講揾我去影相啦。咁我試過一次，咁我都睇到佢成個 portfolio 係好正常嘅，咁所以我去咗。咁去完之後咧，咁影咗輯相都好，成個過程好正常嘅。但係後尾我就識咗第二個攝影師，個攝影師就話：咦，你同咗阿 A 攝影師去影相？跟住我話係啊。但係你係影咗㗎啦。跟住阿 B 攝影師就話：其實你 A 冇對你做啲咩啊？冇啊，做咩事啊？咁樣。跟住我先知原來 A 攝影師都唔係太正經嘅。咁但係佢冇對我做過啲咩咯？先正正常常嘅。係啊，佢冇對我做過咩嘅。咁所以呢個係真唔係我就冇。即係你唔知呢個係詆毀定點樣啦。但係你當刻你聽到其實都會少驚，係啦，會驚咗咁樣。因為我覺得呢啲其實發生得好多咯，係嘛？係啊。但我遇過一個咧，係之前有個上過連登嘅攝影師，咁咧嗰陣時係好似個攝影師有上為東張西望嘅，咁就係有人投訴佢，有幾個投訴佢咧非禮咁樣啦，跟住報埋案嗰啲啦，咁然後咧點解我會知？因為我嗰陣時佢搞咗好大件事嘅，跟住幾個女仔話佢非禮啊，又點樣強姦，好似唔知有冇強姦，係啦，唔知有冇強姦嗰啲啦，跟住就唔知真唔真嘅，咁我唔係當事人，我唔可以講啲咩啦。咁就 so far 因為出咗新聞啊嘛，咁我咪跟住佢突然，因為有一次咧，佢好似最近佢 DM 我，咁我就覺得個名好熟口面，咁我再睇埋佢之前點影相，咁熟，我之前好似見過，咁咪 Google 佢嗰個名咯，user 名咯，跟住就發現佢係上埋報紙上個東張西望個攝影師，咁我之後佢就問我幾時得閒影啊乜乜柒柒，我就話我諗住我又冇覆過佢，因為我好驚呢樣嘢發生，所以我就冇覆過佢。咁當然佢依家走翻出嚟，我可能都冇事啩，我都唔知。咁我無從稽後咯，就係咁樣樣咯。所以其實攝影界都好多複雜嘅嘢。其實係啊，同埋我覺得都危險嘅，即係講真，你去就算唔係影相，你去出去識一個陌生人，其實都驚咯。其實有少少怯嘅一開頭，所以一開頭我係會接街拍多啲嘅，即係熟咗之後我先會開始室內拍攝啊，其他傾翻嘢咁樣咯。係啊，咁你平時接硬照係影咩多啊？我硬照通常都係好似喺街咯，影多嘅。但可能就係我自己比較多 product 咯，即係可能產品嘅 sponsor 啊，出 post 嗰啲。但係你係會叫個攝影師幫埋你影定係點樣嘅？揾人幫你影？我以前咧，因為我身邊都有啲朋友係做攝影師嘅，咁有時可能就會即係叫佢哋幫手，係啦，幫手影咯。咁如果有陣時真係好急啦，跟住可能就真係出去俾錢揾攝影師幫手影咁樣咯。OK，但係俾錢出去影，咁你咪仲蝕埋錢咯？會唔會啊？都唔會嘅，都 OK 嘅，都可以嘅，我覺得。你都可以接受到嘅，係可以接受到嘅程度下咯。OK，咁但係我有陣時都有聽過咧，其實除咗影相會有啲奇怪事發生，有時 casting 都會有啲奇怪事發生。其實我好冇試過 casting，所以我唔知 casting 係點樣。你可以分享嘛？我之前就有試過一次 casting 啊，因為其實以前咧我有跟 model 公司咧，咁嗰陣時其實好正常嘅，因為 model 公司嘅 network 都係好 make sense，即係好正常啦。所以每一次 casting 都係可能係一啲公司佢哋有啲新產品，咁你就去咁樣。咁所以成個過程唔會有啲乜嘢奇怪嘢發生嘅，即係唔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出現啦。係啊。咁但係就係試過有一次咧，後尾我轉咗做 freelance 之後，咁有一次就去 casting 啦。咁個 casting 就係美容院嘅一個廣告。咁但係去到咧，個老細就開始同我除咗講話美容院，我哋今日有呢個美容院廣告之外咧，其實仲有話 BCD 咁樣，咁逐個講啦。咁講到後期，佢就開始問我潛規則呢樣嘢啦。唔係，但係佢點樣問你潛規則嗰樣嘢先？因為咧，佢就話我哋其實公司即係個老細係男人嚟。係啦。但係美容院公司老細，佢就話咧，其實唔係，佢係 production house 嘅。OK。係啦，咁佢就話我其實除咗有美容院廣告之外，都仲有其他類型嘅，可能係一啲電視劇啊咁樣嘅拍攝啦。咁想了解下你個人物性格咁樣，咁就開始就講潛規則呢樣嘢，你得唔得嗱？咁其實你佢真係明講嘅，係啦，佢唔係隱晦咁講嘅。佢會有個古仔嘅，因為我哋其實呢套佢就係咁嘅。佢話其實我哋而家呢套電視劇入面咧會有個可能係潛規則嘅一個劇情啦。咁就想知如果你係個女主角，你會點做啦？咁其實佢成件事係包裝得好好㗎，你唔會覺得佢係即係佢唔係直接問緊你嘅，所以都唔可以構成係性騷擾。但係佢就透過呢個故事去問你，你點睇係嘛？係啦，即係佢係試緊你底線係咪咁嘅意思？係啦。咁當初你點覆佢咧？我話我唔得啊。
哦，係啦。咁佢又點講啊？佢話明白，係咯，冇錯咁樣啦。因為可能成個 casting 完咗，咁我哋有閒聊啦，咁佢就送我出門口，跟住佢就講佢話阿妹咧俾個忠告你，人咧有陣時唔好太傳統。即係簡單輕輕咁樣帶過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你 get 到啲咩就係乜嘅啦。咁又係嘅，係咁我相信有其他可能廣告公司都未必會有呢啲人出現嘅，但係佢咁樣講，我覺得有少少問題咯。咁最後你有冇中到啊？冇啦，最後係啦，都好自然嘅，我覺得係。咁或者可能如果嗰陣時答咗佢會 OK 嘅。咁可能又唔係咁樣個結局唔係咁，但係嗰陣時你唔會知道，如果你應承咗之後有咩後果㗎嘛。同埋佢其實所謂嘅潛規則其實好多款㗎喎，你唔知邊一款先係喎。係咯，咁佢又冇覺得好清楚，佢哋想問你係你接唔接受到啊咁樣啫嘛。所以我覺得如果我係一開始第一個 casting 係咁樣咧，可能我會意識唔到。但係因為即係佢好唔好彩，我經歷過即係我經歷過好多正常嘅 casting，我就知呢個係唔正常咯。即係如果一啲普通妹妹仔，其實真係有機會真係入咧，佢就真係會信係一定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啊先可以中啊咁樣。即係啲妹妹仔有人心急啊，或者好容易好想賺啲錢啊，咁就可能會咁樣中招咯。咁今集我哋就分享完畢啦。如果想繼續留意我哋動學，記得 CLS 我哋啊，拜拜。